咁啊睇完呢首嘅咁有感覺嘅《同途萬里人》，就係大家好喜喺絲綢之路嗰個紀錄片集嗰個少少嘅片段回憶。咁啊啱啱講過咗咧，呢個絲綢之路好似係日本方面拍攝嘅咧。咁啊嚟一單日本嘅消息啦。SMAP 咧，我之前都曾經解釋過啦，介紹過呢個日本嘅組合啊。原來佢喺今年嚟講已經係第28年嘅組合嘅出道啦。咁上個星期就有個都幾令日本方面震撼嘅消息呢，就係話佢 Johnny 事務所啦，即係專尼事務所呢，就呢個 SMAP 嘅五子呢，其中4位呢都會係離開佢哋公司噶。講緊係佢哋可能嘅公司派系鬥爭啦。咁而家講起派系鬥爭，大家都明㗎啦。除咗公司之外，電視台亦都好多啦。咁啊遠嘅即係近嘅，講翻香港嗰啲電視台嘅派系鬥爭啦。上個禮拜都解釋到，就係因為嗰啲有某幾套嘅劇集係因為以前嘅一批嘅監製做出嚟嘅。咁啊而家佢新人事新作風就話嗰啲戲屎，嗰啲戲唔好啊，要靠買啲大陸片過嚟播黃金時間先得。咁啊，講到尾就係因為佢唔想嗰幾套係之前嘅監製出翻嚟嘅嘢，就用手段俾佢做。咁呢個 SMAP 解散咗啦。咁啊，包括佢4位嘅成員，除咗木村拓哉可以留翻，即係有得留低之外呢，嗱，如果就咁睇呢件事呢，就唔知究竟佢係好想留低定係唔想留低啦。但係根據以前嘅慣例呢，就係專尼事務所呢喺日本係非常之即係龐大啦，會係將嗰啲離開人都係打到遍體鱗傷，即係撳到佢鵪鶉冇得出咁樣噶。咁所以對於其他嗰4位呢，都唔知之後嘅日子係點過啦。咁啊有小道報道翻呢，就係點解木村拓哉可以繼續留低呢？就係因為佢個太太啊，唔知大家知唔知木村拓哉嘅太太係邊位呢？就係呢個90年代紅極一時嘅青春偶像工藤靜香啊。咁佢個小道消息就話佢工藤靜香嗰個手段啊，即係咁講啦，話佢嗰個手段由佢初係被個公司唔準木村拓哉拍拖，但係突然間就爆出話佢已經有咗小朋友啦。咁呢就順利咁就成為咗佢成個公司唯一一個係結咗婚嘅藝人啊。咁啊當其時都好出位，好出色啦。喺80、90年代佢係好受歡迎噶。佢當其時嗰個一字眉啊，就迷到好多千萬嘅少男少女啦。當其時好啦，咁佢同咗木村拓哉結婚之後啦，咁佢應該有2個仔女啦。佢而家呢，就因為佢嘅外交嘅手腕啦嚇，即係佢哋咁講啦，就好有辦法咁咧，所以先至可以令到木村拓哉仍然可以喺呢個將嚟事務所嗰度立足咁樣啦。即係4個都走啦，冇得留低啦，得翻佢一個。咁啊好明顯呢件事，大家都會可以意會到佢嘅 SMAP 其實係要解散啦，都走晒啦啲人。咁講翻木村拓哉啦，曾經都講過下嘅。咁今日我有多啲資料喺度講俾大家聽啦。咁木村拓哉呢係所謂呢個日劇之王都當之無愧啦。其實佢啱啱邊一套開始有得做呢？就係90年代有套係《東京愛的故事》，就冇佢份啦。咁啊佢係開始咗呢個日劇嘅熱潮。而佢第一套有份做呢，應該係《愛情白皮書》。佢都係呢個柴門文漫畫改編嘅。咁呢套叫《愛情白皮書》啦。當其時佢係做第2男主角嘅啫。而個女主角方面呢，就係叫石田光。睇翻佢以前嗰啲劇照呢，咁都係覺得話啲好後生啦。佢戴住一個厚厚嘅圓眼鏡咁樣啦。但係到真係無人不識呢，應該要去到呢個Love Generation 啦。Love Generation 呢，木村拓哉先至係真正成為香港最受歡迎嘅日本明星。咁佢嗰陣時呢，喺呢一刻佢嘅最大對手啊，就係呢個叫做竹野內豐啊。喺當其時更加令到好多人都開始留長頭髮啦。呢個悠長假期啦，Long Vacation 啦，係可以話係冇人不識嘅。佢係日本史上嘅冠軍之作，亦都係當其時嘅收視冠軍。令到大家覺得可以放一個悠長假期嘅，成為咗生活嘅哲學啊！就變咗喺當其時嚟講呢，個個都係庸庸碌碌啊、勞勞役役咁樣喺度過生活嘅人呢，直頭係一個哇！即係睇電視嚟講，成為咗一個即係哇！如果係佢就好咯，唔使翻工翻咁多係嘛？咁然之後呢，除咗呢個Long Vacation 啦，之後嗰套呢應該係去到Love Generation 啦。
但啱啱佢頭先講嘅《捉嘅內風》呢，其實都有份做有場假期嘅。佢當其時就係做山口智子嘅細佬啦。咁後尾就同咗松隆子一齊咁樣嘅。值得睇嘅，大家未睇過或者可以再翻睇啦，我會覺得。咁啊，大家當其時呢，其實喺電視台未必睇得到嘅，所以呢，要睇日劇就點呢？就要買嗰啲老翻嘅 VCD 啊！大家記唔記得 VCD 係咩啊？咁老翻 VCD 呢，就係佢，但係出到呢好似真嘅一樣喎，就係盒有精美嘅圖片啊，包裝一盒盒咁樣啦。咁以前喺香港去買呢啲嘅去信和啦，但係而家就應該冇人再買嗰啲咁嘅翻版嘅碟噶啦。好啦，完咗 Long Vacation 就去到 Love Generation， 咁啊今次呢，就有用翻松隆子啦，咁今次木村就同松隆子係一對啦。咁啊喺個戲劇入邊呢，佢有一個大家都會標誌性嘅東西呢，就係一個叫做水晶蘋果噶，佢差唔多每一集都有出現噶，即係喺套戲即係某啲場口呢，就會影個水晶蘋果出嚟噶。另外咧喺台場嘅呢個地方叫彩虹橋呢，亦都因為呢出戲呢，成為咗好多人去日本必去嘅朝拜嘅聖地啦，咁樣講啦。呢兩套之後呢，佢可能做嗰啲戲用英文呢，好似有啲意頭啊，即係幾老禮咁樣，就繼續有一出呢係叫做 Beautiful Life。咁呢出呢就係同常盤貴子做嘅。咁 Beautiful Life 呢就係講一個佢常盤貴子係一個跛噶啦，咁就木村就冇將佢當係一個殘廢人士咁樣待，又當一個正常人嘅。咁所以後尾就又即係冤家咁，跟住又一齊埋咁啦。但係最尾佢要死嘅，呢個常盤貴子都幾慘嘅。咁再之後呢，去到有套戲叫 Hero 啦 ，Hero 就係律政英雄啦，律政英雄就係又再一次同松隆子合作啦。咁當其時個收視都非常之高啦。咁而跟住呢，木村亦都做咗一套叫 Good Luck 嘅，咁啊同柴崎幸合作，咁啊收視都唔錯嘅。但係呢套 Good Luck 呢，就同香港嗰套中上雲霄咧，差唔多時間開始嘅。咁啊，邊個抄邊個呢？就真係冇辦法得知啦。大家自己去各自認為啦，冇乜所謂啦呢啲。咁啊，再跟住冇幾耐呢，喺2000年之後呢，有一套係叫做 Pride。咁呢套 Pride 呢，係講佢打曲棍球嘅。咁個女主角叫竹內結子啦。我睇完睇其實都幾好睇嘅呢套。點樣好睇法一時又講唔出，但係如果大家有機會可以翻睇一下。咁加上之後呢，佢木村拓哉一直係差唔多1年拍一套嘅，咁啊又拍咗一啲華麗一族啦，咁啊另外一套呢，佢係關於政治方面嘅啦，就係叫 Change， 咁啊同呢個奧巴馬上台時候嗰個 Change 應該可能係差唔多時間啦，佢又即係唔知可能係睇到有啲熱念咁樣將呢套政治方面嘅戲，即係電視劇就用呢個名啦。去到2009年呢，佢就做咗一套叫 Mr. Brain。Mr. Brain 呢，就係佢有次身受重傷啦，腦受咗好嚴重嘅傷害啦，跟住就話佢腦開發咗勁咗啲啦。咁啊，有啲似即係關於啲神秘啊各方面嘅事情嘅嘢㗎。咁啊，女主角呢，叫做綾瀨遙㗎。咁啊喺啲當其時啲性感啊青春偶像咁樣啦。咁啊早幾年有一套叫 Priceless 啦。咁佢話原來係佢已經收視最低嘅電視劇咯。咁再早啱啱上2年嘅有套叫《安堂機械人》啦。呢套亦都唔係太好睇咯，我睇完都覺得係好渣啊！我呢套。咁再跟住呢 Hero 2呢，喺早幾年亦都再一次10幾年之後重新開始啦。咁女主角就換咗啦，就唔再係之前嘅松隆子啦。呢套就又係即係變咗律政英雄2咯。好啦，最新即係2015年嗰套 I Am Home 啦，我之前都介紹過啦。咁呢套我自己個人覺得都係 OK 好睇嘅。咁雖然而家呢，就係韓風比較盛啦，但我仍然一直都係支持緊日劇啦。咁啊，加上呢一個新即係點講呢一段消息呢，都令到人覺得好可惜。因為之前介紹過佢嗰個 SMAP 嘅一班成員呢，有個好長壽嘅電視節目係叫做 SMAP X SMAP 噶嘛，SMAP 噶嘛。咁啊，而家好明顯就唔會繼續再有啦。好啦，咁啊講咗咁多木村拓哉嘅新聞之後呢，又翻返羅文呢度呢，講緊係70年代呢。其實日劇呢，喺70年代香港已經有熱潮嘅咯。大家唔知仲記唔記得？而家講緊呢套呢，叫做係《感受前程》嚇，冇錯，呢套日劇叫《感受前程》。
咁啊呢一個主題曲呢，就叫做前程感受啦。咁啊大家一齊聽一聽，睇下記唔勾唔勾到你個回憶啦。斜陽裏氣魄更壯，斜陽落下心中不必驚慌，知道聽朝天邊一光新的希望。互助互勵又互勉，哪怕去到遠遠那方，前程盡願望，自命百煉鋼，淚下沒乾，敢抵抗高山，攀過望遠方。斜陽裏氣魄更壯，斜陽落下心中不必驚慌，知道聽朝天邊一光新的希望。互助互勵又互勉，哪怕去到遠遠那方，前程盡願望，自命百煉鋼，淚下沒乾，敢抵抗高山，攀過望遠方。少少苦楚等於激勵，等於苦海翻細浪，藉着毅力自我志氣，總要步步前望。斜陽裏氣魄更壯，斜陽落下心中不必驚慌，知道聽朝天邊一光新的希望。互助互勵又互勉，哪怕去到遠遠那方，前程盡願望，自命百煉鋼，淚下沒乾，敢抵抗高山，攀過望遠方。少少苦楚等於激勵，等於苦海翻細浪，藉着毅力自我志氣，總要步步前望。咁講開日本嘅事情啦，啱啱呢就揾到一段嘢幾得意嘅，想同大家分享下。咁啊，佢嘅題目呢就話等咗20年啦，終於日假想港讀小說終於出到翻中譯本。咁嘅意思呢就係呢一個小說呢，就係已經係1996年嘅。嗱，講明先啦，大家聽清楚係個小說嚟嘅咋。呢個叫香港獨立戰爭。香港主嘅個內容係咁樣啦。香港主權移交咗啊，就19年啦。種種嘅政治事件啦，令到香港人對一國兩制開始失去信心。咁啊，其實講緊真係而家嗰個大圍嘅氣氛都係咁樣啦。甚至有啲人主張去獨立，以圖擺脫呢中共嘅嘅宰制咁樣噶。日本著名戰爭小說家大石英司1996年著作《香港獨立戰爭》，虛構啊，講明先啦，大家唔好聽錯，係虛構啊。有啲香港市民因為近喺中共嘅統治啊，而掀起咗呢個獨立嘅戰爭。中英日三國為咗呢一個事件而出兵嘅。咁啊，小說講述佢移交咗香港主權移交咗中國之後啦，言論自由被壓縮，貪腐勢力大量湧入啊，市民生活轉差，民怨沸騰。而呢個日本作家都幾有遠見啊！20年前之前已經講到今時今日嘅香港啦，非常之有見地啊！同埋香港有啲有識之士見及此呢，就發表獨立宣言，於是呢，仲向政府發展反政府嘅獨立戰爭。於是呢，中國呢嘅軍事就封鎖住香港島啦，有200萬嘅市民呢就斷水斷電噶，就引發咗連鎖效應。英日兩國呢決定支持香港噶，咁呢就當然係被中國指係佢侵犯嘅主權啦。於是乎就展開咗呢一場嘅戰爭。再講一次啊，呢個係一個小說嘅嘢嚟啊。咁啊，點解要近咗20年呢部小說嘅正式中文體，即係正體嘅中文版先可以面世呢？
咁佢嗰個上冊係中文，正體中文，可以用 PayPal 或者信用卡俾錢。而下一冊呢，則會喺2016年嘅3月份先發售嘅。咁佢呢個網站就話呢嚇，暫時就未有人夠膽去入呢本書啦，因為佢講嘅嘢都非常之敏感，同而家真係即係可能呢個人有少少似呢個預言家。不過調翻轉老實講啊，就唔使淨係佢講，大家都其實好多人都估到啦。不過就冇寫本小説出嚟咁樣啫嘛。咁啊，呢個就係關於日本呢個叫做假想嘅港獨小説嚇，中譯本，作者係大石英司。咁繁體中文版已經出咗啦。咁我自己未睇過啦。咁聽落去都幾震撼同埋幾犀利啊！好啦，咁跟住呢，時間去差唔多去呢個小説廣播嘅時間啦。咁大家一齊收聽我哋嘅孤男寡女啦。孤男寡女第4場。尋晚同阿爹嗌完交之後，後果梗係冇覺好瞓啦。我好認真諗自己係咪太執着呢？同埋啊，我仲有諗係咪我淨係瞓喺張床度，阿爹先會中意我噶？如果係嘅，咁又有咩意思喎？今朝見到個 cheap 佬喺 office 懶醒咁行嚟行去，我就諗，如果阿爹成日淨係諗嗰樣嘢，咁佢同嗰個 cheap 佬又有咩分別喎？喂 Kinky， 咩事啊？係咁嘅，我今日腰骨咧好痛啊！你都見我肚啊鬼死咁大噶啦，2隻嘢5個月啫嘛，喺入邊好似打摔角咁啊！我真係唔掂啊！嗱，我做開呢一個廣州客咧，佢係話要咗啲貨噶啦，不過咧佢就話想有個 discount，你知啲大陸客噶啦，咁我計過都可以俾個5% 佢嘅，但係咧係俾多啲貨佢，唔係減啊！因為呢批零件其實歐歐地，俾埋佢仲啱啊！哎呀，2隻嘢又嚟啦，踢到我！哎呀，我唔得啦，我要翻去 rest 下。嗱，你幫我打封信去啦，講清楚啊，等佢覆喎。記住今日搞掂啊，佢等緊我回價噶。嗱，個 fax number 喺度。喂，咪住，我唔係好明啊，你俾我睇下係啲咩嚟先啦。哎呀，你咁醒，立下個 file 乜都明啦，唔明就 call 我啦。哎呀，哇，唔得啦，我真係要走啦。唉，呢個 Ivy 啊，都唔講清楚，走都走唔切。喂 Kinky， Kitty， 今朝我冇開會，華少有冇及我啊？咩講？我唔記得啦。咦，我尋晚打咗24圈個樣都冇你咁殘噃。係咩？我對眼好腫啊！眼耳口鼻捽埋一齊，成個殘格。咁我補補粉先啊。喂，咪住，華少有冇揾過我啊？有喎，我寫咗 memo 擺你台咯。係8.4，使唔使咁早落間啊？我今朝8點3返嚟已經見佢喺度噶啦。做乜嘢啊？你同佢鬥好早啊？佢好似喺度做看更咁。呢幾日我特登再早5分鐘返嚟啦，但係都見佢坐咗喺度。你住邊噶？花田咯。好心你啦，人哋華少有行宮噶。有幾頭住家噶？佢係愛登堡嘅熟客嚟噶。有咩愛登堡啊？咧喺佐敦道嗰間酒店咧開房啊 ？Of course， 有時咧佢仲有本事劈完酒咧就咁匿喺卡拉 OK 房就瞓得噶啦，跟住扎醒咪翻嚟咯。所以你邊夠佢早啫？成個滾有咁噶。呢度啲 sales 有邊個係唔乜嘢嘅啫？尤其是嗰啲上大陸嗰啲仲勁啊！而且佢又揾到錢，個樣又唔差。呢度有好多妹妹仔、姐姐仔搭佢堂噶。喂 Kitty， 對客人唔見你講咁多嘢噶，點解唔開會啊？早晨華少。唔早啦，你仲翻嚟做咩啫 ？Sorry 咯。乜嘢你唔好做 sales 啦，做到咁冇廉恥，遲咗咁多仲唔自動消失，仲可以趴喺度咁樣傾偈。我尋晚啊就係同你一啲衰客打牌咋。老實講，我份佣金唔包呢啲噶，我都唔同你計啦，你同我計。係咩？OK。Kitty啊，你就對佢冇聲出啦。切！如果我今個月啊唔係做夠 quota，你睇佢會點？錢係可以令人收聲嘅。仲話我冇廉恥。
嗱，大家聽住啊！阿 Kitty 姐話咧，我哋啲佣金咧就唔包同客食飯啊、social 咁噶。既然係咁，下個月所有 entertainment fee cut 晒佢啦，啱啊，Kitty 姐。嗱，你哋唔明咧，就問呢一位阿姐。唔係話咳咩啊？吓？話咳就咳，喂，點解啊？唉，沖繩都話咗今日易嗌交啦。又虛火上升啊！有冇搞錯啊？咁屈我做乜喎？個個望實我。 Kitty，你一係就入去跪玻璃認衰，一係你每個月俾翻一皮嘢我。Hello Kitty，喂，你食腦㗎？玩嘢都唔好同華少玩啦。咪玩大佢咯，唔中我又唔使死嘅。唔使死，你今個月嘅 mission 又出啦，唔該，大家派成績表。喂，快啲俾我啊！喂，嬋姐啊，我要公車㗎。見到嗰個 Kitty 望完張佣金單，聲都唔聲，就知佢一定唔會走噶啦，一陣仲會認錯晒。呢班人都係認錢就得噶啦。嗰個 cheap 佬嗰幾下拍台又幾鬼 man 喎。阿華飲多碗湯啦，陳腎西洋菜啊！知道啦，你唔使得一碗講一次㗎。快啲飲咗佢啦！你以前個老婆鬼有整啲咁好嘢俾你潤下咩？媽，我飲咗4碗㗎啦。嗱，不如咁啊，你留翻啲，等 Kevin 瞓醒飲好冇？你睇見佢個肚腩就知佢淨係識飲啤酒啦。阿婷陀到6個月都冇佢個死人肚腩咁鬼大。阿媽，不如整啲茶咯。大佬，你坐多陣啦，我同女女沖完涼就出嚟㗎啦。得啦，慢慢啦，唔好冷醒個女啊。你有眼睇㗎啦，佢做乜嘢老豆啊？晚晚都係咁嘅，食飽就攤喺度瞓，乜都要你個妹做晒。咁怕只係呢間屋啦，陰盛陽衰啩，成間屋都係女人 Kevin 鎮唔住㗎，係嘛？係陰氣重，冇我哋啲女人，你睇你點樣食乜嘢啊？不過話時話，你老婆又走咗，邊個理你啲嘢啊？不如我搬嚟你度住，等你有啖好食啊！唔使啊，唔使啊，你想我俾阿婷鬧死咩？你知啦，你咁能幹，成家都知你噶，係嘛？喂，姐夫，我啲飯你唔使擔心噶，媽咪去你度，你起碼有屋企飯食啦，我哋有菲傭得噶啦。乜嘢話？大佬，你想接媽咪翻去咩？我唔係，Kevin 讚緊阿媽啫。佢？阿華，你睇下佢。媽，你又話煲番薯糖水？係咯，你當我工人咁使，你老公就瞓。大佬，我想問你借錢啊。你講咩話 Kevin 同人搞嗰檔葡撻唔掂啊。我都話咗噶啦。我唔想加按層樓啊。你叫你老公唔好瞓得咁假得唔得啊？我唔想煩你噶，不過加按層樓啲息咁高，我計過。你俾個戶口 number 我啦。我想借成30萬先噶。得，不過咁，你叫你老公咧，唔使旨意叫阿媽過嚟我度住啊，得唔得？阿華，你入嚟同我睇下個煤氣爐啊！好啊。個爐咩事啊？係唔係隻肥仔叫阿婷問你借錢啊？喂，你哋真係一家人嚟喎，點解個個講嘢語氣差唔多？唉，賠俾老婆一嚿錢，借俾阿妹又一嚿錢，嚟緊大廈外牆維修又一嚿錢。呢2個月如果唔死多啲 quota，我啲儲備金肯定跌落最新低點。你哋食完飯，啲碗執晒佢先啦，我聽朝先洗。唉，今晚個心好似翳住咁啊！我洗啦。你瞓啦，你一陣間咧又話攰，聽朝唔知醒啊！唉，一到呢咁嘅天氣咧，濕濕立立，攞晒命。唉，啖氣啊，仲好似吸極都吸唔上咁啊！唉，哎呀，爭啲唔記得啊，捧翻2盆蘭花入嚟先，唔係聽朝露水重得滯啊！你啲蘭花有啲咩咁巴閉啊？歐太話去到南非啊，見到啲花不知幾靚，影啲相翻嚟啊，啲花又密喎，顏色又多，
邊似你啲蘭花咁啊？勾極啊，都係得嗰幾棵草。佢未出花啫。好心你啦，有時間就多啲出去行下，因為淨係對住嗰幾盤嘢喎。你估啊，你真係退咗休咩？喂，點啊？咩點啊？咁都聽唔到？阿媽想去南非旅行啊！成8、9千蚊一個㗎，講明我都要 upgrade 部電腦，最多出3000蚊咋？出啲添啦，我辭咗職㗎啦，啲錢留翻嚟搣㗎。辭職？唔係啊嘛？嗱，你唔好唔俾家用啊！唔係阿媽要我加錢㗎。話就話一家同台食飯，但係一講到錢，個個啲樣同坐喺公司嗰啲人根本係冇分別嘅。唔知係咪已經掛住阿爹呢？我而家真係幾想坐喺佢屋企張腍冧冧嘅梳化度，聽住佢揀嗰啲 CD，起碼嗰度俾我多啲屋企嘅感覺啊！諗落係嘅，其實同居同結婚應該冇咩分別嘅啫，點解我咁都唔得㗎？咦，Ivy，哇，點解你喘晒氣啊？生得啦？唔好煩我啦，死人號，我就嚟小產添啦。哇，但係你仲拱得我咁大力嘅？小姐啊，你同我 fax 嗰信呢？喺邊啊？咩信啊？去廣州嗰封啊！而家話照話個客去咗第2個廠要貨啦，仲話係我唔覆佢啊，所以先幫襯人啊！你唔好話俾我聽啊，你冇 fax 去啊？廣州封信啊？哎呀，係啊，我冇 fax 到啊！你唔係嘛？你有冇搞錯啊？咁呢樣嘢我冇跟開噶嘛，咁我做緊其他嘢，所以咪唔記得咗咯。大家同一個 team 啊，你唔係咁講嘢嘛？講緊係20幾萬生意啊！唉，我真係俾你搞到一屍三命啊！點啊？封信有冇去到啊？我係叫咗佢同我 fax 噶，你個 file 仲喺度添。咁琴日朝早你咁講幾句，咁就走咗我有話到佢有問題可以即刻 call 我噶。話笑嗱，浩仔尋日 call 我咧，話你要cut entertainment fee 啊嘛，我都收到噶，證明我冇刪電話啊。我問你啊，呢單嘢你有冇解釋啊？冇啊。喂，哦，老巴哥啊，哦，等緊你電話啊嘛，點會唔認得你把聲啊？咪住，講啲好嘢你聽先。嗱，你等等我啊，Ivy，廣州老細，你計嗰條數喺邊度啊？攞嚟俾我。哦，嗱，計好啦，係呢個數啊。我減5%。嗱，老細，我上頭俾你嗰批貨咧就平3%，我為咗表示我誠意，我自己揸主意，俾到5% 你。嗱，我請你老哥落嚟 check 貨兼 shopping，有得傾啊！係，我知，我哋係遲咗啲，但係我哋條件好咗啲喎。力信嗰邊有咁着數啊？咩啊？喂，佢俾你咁平啊？如果咁平俾你，一定唔係原廠嘅喎。嗱咁啦，你係老細，我一定會俾 full service 你噶。我聽日咧就揾專人帶啲零件上去俾你睇，你見到之後就知道我哋同力信有咩分別噶啦。仲有啊，為咗補償我哋遲咗啲福利，價錢可以再斟下噶，唔使諗啦。你聽日睇完貨唔落單都冇問題噶。正如我講啊，係 service 嘛，冇計啦，一於咁話啦，係咯。嗱，你唔好覆實力信嗰邊住，着數大把啦，聽日見啦。我再問你一次，有冇合理嘅解釋啊？唔想講。咁你即刻上廣州，講翻掂呢單嘢佢。如果唔係，筆數就你孭。我睇下係咪你講一句辭職就可以做錯晒所有嘅嘢。你要我上廣州啊？禪啊！機票咧我都話咗喺嗰邊攞咪得咯，唔知道幾時送過嚟。搭緊 lift 上嚟啦，係人都知道你趕住去見師弟啦。見咩師弟啊？
你唔係叫人做喪屍嘅咩？佢咁樣上去廣州啊，搞得掂，我就唔信啦。咁你就即刻去補佢鑊，仲咪叫戰師弟？聽朝咧，你同佢哋開會啦，千祈唔好話我去邊度，我下晝就搞掂翻嚟㗎啦。宋飛個人喺門口啊！我出去攞啊！哇，阿姐你幾時行埋嚟㗎？你撞我啊！我都未話你搏懵，對唔住唔講聲就走咗去。佢又有急 call 要變蒙面超人啊嘛！吓？就係你正話講嗰單嘢啊！20幾萬生意啫，華少使唔使親自出馬啊？咁緊張？個客話改幫襯力信，你知唔知道力信嘅老細係邊個啊？邊個啊？就係我哋大老細嘅眼中釘，所以錢啊事少，啃唔落嗰啖氣啊事大。俾大老細知道嗰個客去咗力信，華少喺度起碼衰7年啊！吓？佢同 Kinky 一齊上廣州，上嚟白了啊！咁係唔係啊？華少今朝嚇到佢都唔識喊。華少話呢一鋪教訓佢唔理佢，呢一種 fail 唔知算唔算都叫玩女人。喂 Kinky，你喺邊啊？阿 Dan 啊，我去緊好遠嘅地方啊。做咩咁嘅聲嘅？我病啊！快啲上嚟我度啦！不如你改聽日病啦，我去緊廣州啊。哦。係啊，我去緊中山之後都未去過廣州啊。冇錯啦，又嚟到咗節目嘅尾聲啦。咁呢，最後呢，想講翻一單嘅新聞啦，就係之前想解釋翻呢件事嘅來龍去脈嘅。韓國嘅女子組合啊 Twice 啊，佢嘅成員16歲嘅台灣妹台灣正妹添啊，周子瑜，因為攞住中華民國嘅國旗啊，就慘遭中國嘅網民霸凌，甚至經理人公司呢，仲要逼佢道歉添，咁令到所有台灣嘅人民呢，係怒火中燒啦。呢一件事更加喺佢哋嘅呢個總統大選之前發生，就令到好多各個陣營嘅候選人都出嚟聲援啦，亦都話更加激化咗選民翻去投票嘅意願。咁究竟呢件事係點樣嘅呢？咁啊要講翻11月底啊，阿周子瑜呢就跟住佢嘅 Twice 呢個韓國女子組合出道啦。咁啊喺其中個韓國嘅直播綜藝節目入邊，叫做《我的小電視》。咁佢就揮動中華民國嘅國旗啊！但係估就估唔到啊！呢個歌戲嘅藝人啊，香港台灣嘅歌戲藝人黃安見到之後呢，就竟然就話佢係一個台獨嘅分子，仲要佢喺今年嘅1月8號啊，要講一句我係中國人，先至可以證明到自己唔係台獨嘅分子。2個星期之後，周子瑜跟住佢嘅團隊啦，去北京參加環球嘅春晚啊！但係主辦嘅單位呢，已經靜雞雞將阿 Twice 嘅照片喺佢官網上面設下，就已經顯露咗佢將會封殺呢位咁慘嘅16歲小妹妹周子瑜啦。咁佢所屬嘅 JYP 娛樂公司就發表聲明，佢從來即係話阿周子瑜從來都未有過有關任何中國政治嘅言論同埋行為㗎，加上佢只不過16歲啫，就唔足以表達自己嘅政治觀。所以呢，取消咗佢喺中國嘅所有活動，咁就雪藏啦。估唔到前晚咁 JYP 呢就話再更加出咗一段片啊，呢個周子瑜照稿讀嘅道歉聲明，就更加引爆咗全台灣人民嘅情緒啊！就話不斷喺度痛罵呢個 JYP 嘅經理人公司啦，同埋呢個黃安啦，實在太過分啦！咁啊，琴晚嘅3位總統嘅候選人呢，亦都對於呢件事係表態嘅。民進黨總統候選人蔡英文琴日啦，就話中華民國國民拎住國旗唔應該被打壓，而國民黨總統候選人朱立倫呢，就話永遠捍衛中華民國。親民黨嘅總統候選人宋楚瑜呢，就話周子瑜愛國家係權力，政府係冇自尊嘅。總統馬英九啊，即係前日啦，琴日咁講啦，亦都係直言啊，周小姐冇必要向其他人道歉，我哋會支持佢嘅。其次，我哋亦都要等到大陸嘅當局同埋大陸嘅人民了解到呢個衷心擁抱中華民國嘅人絕對唔會係台獨嘅。
咁啊，蔡英文確定當選之後呢，就喺記者會上面提到周子瑜，佢就話一個係韓國發展嘅藝人，16歲嘅小妹妹，因為攞住國旗受到打壓啊！呢件事引起公眾台灣人嘅觀眾嘅不安、不滿啦。呢件事永遠都會提醒我哋國家壯大呢個國家，就係佢作為總統第一首要嘅任務。咁呢件事引起新舊總統嘅重視啦。但係一切都係由於呢個過氣藝人黃安舉報一個16歲嘅小女孩攞住支國旗。真係唔明白，原來攞住啲國旗都會咁大嘅問題啊！好啦，今日時間都差唔多啦，咁最後呢，送翻首歌，大家鼓勵大家啦，就叫做《願望就是明天》。咁我哋一陣嘅節目呢，都會有其他嘅，譬如之前嘅安排啦。咁好多謝大家收聽。嗱，尾又再勸多一次大家點樣，唔係勸啊，即係教大家次點聽我哋嘅節目，係用手機手機 Yan Radio Apps。第一行第二粒大家都好容易可以用到啦。板腦又得，智能手機又得，上電腦又得。咁 AM1620 如果未得嘅話呢，仍然有好多嘅平台可以聽到。再唔係，如果唔記得咗聽，冇時間聽，忘記咗點算啦？唔緊要，去我哋 Facebook 網頁 3CW AM1620 嘅節目重溫。大家記住係節目重溫下，咁可以聽翻我哋之前嘅逢星期六、星期日 miss 咗嗰啲節目可以喺度聽翻㗎。咁今日就係咁先啦。咁下個禮拜準時再同大家再見啦。別離在眼前，一聲再見。第時又見面，好過那會緣。知音愛對說 encore， 熱淚盈盈如珠串，搖頭自覺真的很眼前。願留住片時，不講再見。若情意永在，他朝再結緣，依依再唱這一曲，熱情何其溫暖，唯求共你歌聲中再見。願望就是明天，世態變化萬千，共聚時光片刻也懷念。日後但願重見，替你獻上勁歌，暫別為說一聲再見。別離在眼前，一聲再見。第時又見面，好過那會緣。知音愛帶說 encore， 熱淚盈盈如珠串，搖頭自覺真的很眼前。願留住片時，不講再見。若情意永在，他朝再結緣，依依再唱這一曲，熱情何其溫暖，唯求共你歌聲中再見。願望就是明天，世態變化萬千，共聚時光片刻也懷念。日後但願重見，替你獻上勁歌，暫別為說一聲再見。就是明天，世態變化萬千，共聚時光片
你獻上勁歌，暫別為說一聲再見。願望就是明天，世態變化萬千，共聚時光片刻也懷念。日後但願重見，替你獻上勁歌，暫別為說一聲再見。